小朋友，我今日整緊披薩，你要洗手，你要整到佢好乾淨。我要包番茄醬，跟住要腸仔、蘑菇、芝士。我要2個包，而家要搽番茄醬。而家我會擺啲而家會擺啲腸仔落去，好好食嘅腸仔。我好中意食蘑菇㗎，好多，所有擺好多。而家我要芝士，而家要擺入去焗爐。我而家嘅晚餐已經到咗啦，我會慢慢喺個午餐度慢慢喺度食佢，好好味，食得好快樂㗎。你下次再睇我啦，我好中意披薩㗎，我食得好快。See you